今日6點零落雨，而家停咗雨啦。我諗住出嚟做翻2單啦，食完飯。啱啱頭先 Foodpanda 都連續向咗3單㗎啦，咁而家第4單都叫做。而家就去新北江攞嘢，送去天恒，咁都有40幾蚊。咁天水圍冇得行㗎啦，都係踩單車咯，因為呢個電動，因為你就有啲人就用動量啦，咁我踩單車咧又正常咁踩。我天水圍嘅夜晚都冇乜差人㗎啦，唔使驚㗎啦。好，去攞嘢先。新北江真係好難搞㗎 ，A、B、C、D 區，你唔係長做，基本上你都唔會記得。我而家簡單啲喺地下，地下就易記啲咯。樓上個爛機，有前門有後門。海南雞啊，而家去攞，搞掂。我都攞咗。唔使揾上面嗰啲鋪頭仔啊！我唔知點解成日覺得新北江有陣宿味嘅喎，同埋啲感覺好似翻咗大陸嗰啲商場。但係有時啲鋪頭又幾好食嘅，咁啊見仁見智啦，有好有唔好。咁呢單應該去天恒㗎啦，冇睇錯。咁天恒我行外邊嘅單車徑嘅，有時兜裏邊嗰啲過馬路嘅。好，陣間再傾。之前諗住行河邊嘅，最尾都係行到出邊算啦。河邊夜晚係好黑嘅，同埋好多人跑步啊、踩單車啊，好嘥神嘅。行呢邊就光猛啲咯。經重富 T 灘上天橋衝去就係天澤㗎啦。原來呢單唔係天恒，係天澤啊。好。